手。唔使，等我哋嚟。做嘢。使乜驚啊？收咁多錢，死到底啦！揦嘢！走得就走啊，唔使理我。我屌你啊！打佢走！喂，緊咪啊！唔到啊！
party hard like it's the last party that you'll ever know. Mana música?哇！有產油啊！查賺唔到晒啲嘢佢，呢啲先大鑊啊！倒埋佢，大家睇住啊！陳 Sir，SBU stand by。Action。連長冇用，傻咧！放大，放低啊！阿勇，出嚟收衫啊！落雨啦！你自己收啦，個個都做緊嘢。誒，哥哥，落雨啊？打風啊！靚仔，睇熱啊！試下水溫啱唔啱？先生差唔多夠鐘啦，加唔加鐘啊？唔使，關二狗保佑啊！頂住個雞頭啊！邊位你？阿江叫我嚟收翻公司嗰500萬。公司？牛奶公司啊？大佬有冇事啊？冇咩啊？你又挑釁？
大華哥，大華哥，呢條山路啊，大華哥，我求下你啊，大華哥，我俾咗50萬你啊，大華哥，俾條山路我行，俾條山路我，大華哥。呢500萬我攞硬啊！阿公話要攞多你隻腳。唔好啊，大華哥。華哥，喂，田仔，雞包哥等緊你啊！上高。喂，華哥。華哥，華哥，華哥，嚟咗啊！坐。又抽晒南亞仔出嚟做嘢啊？有咩辦法？華哥，我哋隨時可以做到嘢㗎啦。屌，傾偈啊！喂，全部落去。嚟，咁多位大佬，下面等啊。行啦。咪行緊咯。抽幾多個啊？16個。即係10個新亞仔1個都唔中啦。而家做嘢全靠啲南亞仔㗎啦，啲生藝大哥邊個攞命同你搏啊？做人要公道啲，以你而家咁嘅身份，啲南亞仔做有啲㗎，而家寫成做嘢教晒佢哋啦，由佢哋幫你得㗎啦。咩事咁大鑊啊？高天跟咗我4年，唔信我啊？冇，舊哥個仔啊，羅拔，成日喺公司啲場搞事嗰條友啊！全族搞乜嘢啊？舊哥同龍叔都係我哋自己人喎。龍叔根本死守都5年啦。龍嫂走咗之後，佢娶咗個靚妹。上個星期佢擺80大壽。仲約咗班叔父去佢間別墅飲酒，當時九哥同羅伯都有嚟。關於社團嘅嘢呢，我呢人都好死你咯。如果有咩事，揾阿狗啦，佢而家揸晒 fit 噶啦。唉，大佬，香港張凳我哋冇人夠膽坐。亦都冇資格坐，隨時等你翻嚟坐翻。你有仔。老公，天啊，怎麼啦？客人都到了，你還不下來陪我？來了，你不冷嗎？快點穿衣服嗎？那我先去洗個澡。好啊，我馬上下來。阿嫂。屌，搞咩啊？大佬，睇頭啊！大佬，你去咗邊度嚟啊？飲到咁醉嘅？大佬啊，我架車上個月至買嘅啫。唉，收嗲啦，聽日去我車房度自己揀個架。多謝大佬。要我山長水遠嚟埋啲咁嘅山卡啦，陣間仲要應酬嗰紮死老嘢。大佬啊，話時話搞幾耐㗎？班女等緊我哋啊！嚇！龍叔，福如東海壽比南山。龍叔咧？龍你老豆，龍叔喺度啊！啊，龍叔。大家嚟咗啦！玩得開心啲喎！喂，老豆，我有下場走先。係，你 short 㗎？話走就走，話你知啊，冇3點都唔好走啊！唉，我揸下水先，就嚟啦。係人多事了。恭祝福壽與天齊，慶賀你生日快樂。
你啊？怎么在这里撒尿啊？乜呢度唔屙得尿嘅咩啊？你估屙尿就止啊？執你一劑都仲得啊！唔識飲就唔好話飲咁多啦嘛，衰仔。唔怪得知出邊一啲風聲都冇啦。呢啲嘢係你都唔會講出嚟啦，睇唔好睇啊？佢老人家仲係咁要面子，所以阿龍叔咪叫你嗱臨搞掂個雞咯，幫龍叔出翻啖氣，攞翻個財啊嘛。係啦，阿貨個500萬，當住長期先啦，搞掂龍叔攞埋500萬俾你。就算我真係搞掂咗佢，單嘢都冇咁快完。佢兩個老人家真係冇計傾啊！有得傾就唔揾你出嚟啦。驚啊！咁我刮佢出嚟咯。佢晚晚都喺蘭桂坊，好似件事唔關佢事咁喎。嗱臨帶埋啲南亞仔搞掂佢啦，嚇！咁就我冇得揀啦。龍叔話：字頭咁多大佬，最信就係你啦。我要用翻自己人，仲係嗰幾條蛋散啊！我仲有邊個啊？你覺唔覺得單嘢冇個雞包講得咁簡單？你點睇啊？我睇你頭嘅啫，但係字頭咁逼你，我覺得咁嘅做法唔係幾啱。字頭叫你做嘢，你做到就係啱。你做唔到就係錯，其他嘢唔使諗咁多。就算你做到啊，你驚唔驚阿九哥唔會放過你啊？你咁好打，我使乜驚啊？哇！喂，信哥翻嚟啦！菲菲。菲菲姐喺 B 班喎。喂，叫我出邊，我哋去嗰邊啦。喂，望夠未啫？閃開啦！未俾人打過啊？餵飽你先。繼續啊，唔使理我。又話你老公喺大陸上緊把，對唔把都出翻嚟㗎。我聽個女人講，仲有狗喺屙屎屙尿，咪翻嚟睇下佢，我哋有幾邋遢咯。呢度啲酒唔係人飲喎，轉場。我幾多時俾你轉啊？你想同我玩啊？你諗清楚玩咩未啊？我哋個場啱啱續牌，唔好搞事。
呢條狗公就叫羅拔仔啊！嗰啲仆街唔使理佢，你點解突然間會翻咗嚟嘅？咁仔，翻嚟咪得咯。肚餓未啊？想食啲咩啊？食得啦。誒，哇，好香喎！食啦。有冇咁好味啊？我好耐冇食喎，入邊啲嘢俾人食嘅。有事啊？你又知？我17歲就跟你啦。 17歲跟我而家啊，8000係嘛？好多謝。喂，炳哥，皇馬對巴塞平手啊，平手啊，2-9，仲要過關。喂，你去第二度買啦，你唔好搞我啦，好唔好啊？你一晚200幾場波，你邊度得晒啊？啊，得啦得啦，當你贏啦。食啲嘢先啦，我啦。唉，揾食艱難啊，真係。 超人，超人幫人落波籃啊！俊哥，你俾我撈啊，我咪撈呢啲咯。大佬，春，阿天，你哋識下？好彩得噶喎，嘛？春哥，我哋字頭個朵最響個金牌打手啊嘛，點會唔識佢啊？唉，咁咩牌打咩手啊？年紀大啦話，不如同你抽時間長啲咯，一樣收你皮啊！ 哦，原來今晚就係幫你春哥慶祝出冊係嘛？早響啊！喂，春哥，飲過呢杯咧，咩水都冇晒啊！咩啊？多謝佬。喂，我成日都出啊！我超人尊敬你。喂，我留返今晚出去啊！今次嚟，我希望大家幫我一單嘢。冇問題，華哥。 有邊單嘢你華哥一出聲，我超人唔係第一個行出嚟嘅先，係咪先？我鑊鑊都第一個行出嚟噶啦。有咩怕講啊，華哥？我冇問題，唔使諗我飯噶啦，我冇問題。今次單嘢唔做，係九哥個仔 Robert 仔。做完呢單嘢之後，我哋每人200萬。我女大晒啊，唔使我嚟，我200萬俾埋你。 屌你啦！有冇食呢個啊？未食。你要食呢個啊？你成日唔記得食呢個啊？2粒。周來數。聽日你自己去覆診，做完嘢我就返嚟。 記得準時食藥。我行啦，俾件衫我。聽日覆完診之後，下個禮拜3再覆診。我記得㗎啦，我會返嚟陪你。 喂，嚟，大家食完嘢先做啊！哇，今晚有 pizza 食，即係唔使走啦。哇，阿頭，汽水都冇罐啊！你揸型啊！嚟，大家食嘢，食完嘢先做。多謝阿頭，多謝阿頭。嚟，我要呢嚿。嚟，我要呢嚿。聽講你條針收到了，話洪興內訌。龍叔派咗一隊人去殺九哥個仔啊！咩針啊？大頭針？呢單嘢你啃唔落㗎。 Madam， 呢單嘢咧，我跟咗好耐噶啦，你唔掂得唔得？你以為我想搶你功勞？
我想幫你咋。Thank you, madam。啲 pizza 真係好難食啊！嚟，咁我哋出去食啦。嚟，行啦。咁我哋食咩啊？大排檔啦。仲係用緊呢支啊？大佬，你收收埋埋咁多嘢，喺邊翻返嚟㗎？上次單嘢公司話唔要，我咪擺喺度咯。雞包頭先打個電話嚟，佢話 Robert 仔約咗啲女上去遊船河，係時間做嘢。天，打電話俾啲南華仔，叫我哋準備。呢度500萬，大家每人100萬。七少，我嗰100萬你攞埋翻去俾數。擺喺度先啦，話晒啲集體行動擅自離開唔係咁好嘅，做完先拎。咁啊，做嘢之前大家就飲啲嘢濕濕個口先啦。嚟啊！嚟啊！飲杯。肥哥，有罐裝噶嘛，使乜咁麻煩，懶有型咁開啤酒。大佬，今日啲女得唔得啊？喂 ，Angel，大佬，今期最紅嘅靚模，最紅係佢噶啦。好啦，大佬，唔阻你啦，我哋翻房 happy。慢慢啦。喐到手，唔使，等我哋嚟。做嘢。使乜驚啊？收咁多錢，死到底啦！揦嘢。
得。走得就走，唔使理我。我屌你啊！帶佢走！彈頭拎咗出嚟，冇事啊。打俾傑聰未？打咗俾佢啦，差唔多到。盯住啊！喂，喂，冇嘢啊？冇嘢。有嘢出聲啊！春哥，華哥，傑叔，嗱阿林，叉燒頂唔住。新聞報道單嘢你哋做啊？咁大單嘢，我冚唔落。屋企有大有細，我唔想俾人釘牌。如果冇咗呢個兄弟，我唔爭在冇埋你呢個朋友。知道啦，華哥。大佬，呢單嘢唔係咁簡單，我覺得我哋有鬼。大家係自己人，唔會有鬼。嗯，你講我啊？唔講得。喂，開槍。好啊。都唔係用嚟扛住自己人。槍亦都唔係用嚟指住自己手足。大佬，咁仲繼唔繼續㗎？單嘢已經黃咗啦，唔會再咁容易揾到佢。你揾唔到唔代表我揾唔到。大佬，我去。真冇勉強。呢份你兩個嘅，超人，你抽我100萬，剩翻400萬俾叉燒，你攞翻小樓鋪，由而家開始唔關你兩個事。你當我係咩啊？我當你係兄弟。兄弟？兄弟為錢嘅咩？啲錢我都唔會要啦。華哥仲得㗎。
如果你真係要幫我嘅話，你一陣間送去醫院。搞掂單嘢咪一齊走咯。你話我冇埋呢隻腳啦，我唔想你連命都冇啊！你做個女啊，唔使你養啊！你夠有啦。講句嘢聽下。我想同華哥傾兩句。老豆，揾你啊！一晚時間，我今晚對冧佢。聽日我會去醫院探你。驚啊！唔使驚，我都唔使驚，冇事冇事，一定冇事。搞掂啦。華哥，都俾你哋擺咗上台啦，我開個條件都唔過分啦。講啊！嗰1000萬，我同阿春要攞500萬。你講咩啊？春，你邊位啊？你咁同我大佬講嘢？春，阿嫂都係為你好啫。如果你唔願意嘅話，我唔會逼你。喂，係我啊。菲菲，我股票輸咗成1000萬，嚟緊禮拜1要補倉，你幫唔幫到我啊？幫你唔係問題，不過你有冇同你老公講㗎？你知佢幾壓榨㗎啦。有1000萬咪壓榨得咯。咁我睇佢都冇。今晚嚟我別墅先講啊，我晏啲 send 個地址俾你。都要去㗎啦，係咪啊，大佬？我嚟咗啦，錢呢？你唔係諗住嚟到攞完錢就走係嘛？你知唔知你要陪我做啲咩啊？個人都嚟咗啦，你想做咩都得咯。吓？我聽唔到你講咩喎？我話我人都嚟咗啦，你想做咩都得咯。好啊，我而家要你拉我上嚟。春，你留喺度。走，菲菲你走。錢都唔攞，搞咩啊？冇啊，大佬。我去揾龍叔。我又去，我都去。
我自己去。去邊啊？咁得閒，返差館坐下先咯。點啊？陳 Sir，佢咩都唔肯講喎。喂，尋日下晝3點喺西貢嗰單槍擊案，有冇你份？哇，阿 Sir， 你咁睇得起我啊？我唔識揸槍噶喎，你有請我法路啊！我出入嚟都係需拳頭嘅。啊，不過如果你警察部下次請人嘅話，我都可以入嚟學下揸槍嘅。好啊，我哋成日都唔夠人噶啦，咁多古惑仔邊打得晒啊？你跟咗大話4年啊？你知唔知呢單嘢如果你衰咗，起碼坐幾牢啊？睇你都好後生啫，值得咩？你都當差好多年啦，一粒花定兩粒花，睇嚟你都冇得升職噶啦。你仲咁搏，值得咩？尋日單槍擊案係咪你哋做㗎？槍擊案？我都唔知你哋喺度噏乜。唔使扮啦，上晒報紙啦。咩啖？邊有人睇報紙㗎？而家都睇電話㗎啦。不如咁啊，俾翻部電話我睇下咪知咯。唉，你尋日下晝3點去咗邊做緊啲咩？我唔記得喎，陳 Sir。人年紀大咗，冇咩記性。唔係啩？尋日啫喎。咁我話翻俾你聽啦。你尋日下晝3點帶到去西貢康樂路停車場隊冧咗幾件，點知就俾人捕，係咪啊？我都唔知你講乜嘢。哇！你真係咁嚴重？咁要講翻俾你聽，你嗰啲威水史 recall 翻你啲記憶出嚟。由你2012年先接刀把手做紅興行動組嘅日頭，咁喺2013年你係帶隊去元朗嗰個車房嗰度隊冧咗幾件，去到2014年你哋紅興同東星爭嘢，搞咗場大龍鳳，幾威！直至去到2015年，你同阿狗唔妥，先開始唔理紅興嘅嘢，係咪啊？你都好清楚我呢4年嘅嘢喎。不過你講咁多嘢，我冇咩印象。咁又唔止呢4年，你咁多年嚟嘅料我都有，我都好清楚。你舊年又拉咗我啦，想砌我啊？你差人嚟㗎，啱數咩？華哥。阿頭叫我做嘢做得到嘅咪啱咯，做唔到先叫錯。記住啊，你第時真係冇記性到，連你屋企都唔識返嘅，咁咪打電話俾我哋警察，叫我哋帶你返去。大佬，我而家好擔心菲菲嘅。嗱，我說話講喺前面啦，冇俾人知道邊個試我哋啊！你唔好攔我啊！線我哋嗰個，好大可能性係叫我哋做呢單嘢嗰個。雞包，大佬，雞包同我哋做咗咁多年兄弟，為啲小嘢試我哋係嘛？有律師嚟保釋你哋啊！寶姐。阿公叫你嚟㗎？係街包哥，佢有車喺出面等緊你哋。誒，再見啊 Madam。好快會再見㗎啦。哎喲，中喎大佬，好嘢啊！唔好意思啊，調咗間你哋差館嘅，還翻俾你哋。走啦！媽，好耐冇裝香俾你啦。唔該晒昌，成日幫我裝香俾我死鬼老婆。識幾廿年啦，
唔係10幾年前你話我唔啱出嚟行，叫我轉行，我點會搞間佛堂啊？有咩事啊？入去啦！行啊！大佬，下面好熱鬧咁喎。唔關你事，行啦！喂，包哥，仲喺度啊？我哋啲人喺晒度啊！我識咗啦。下面班友係咪等緊我哋啊？好快有答案。華哥，不如我落去買啲宵夜俾大家食啊！咦都好啊，好餓啊，整啲嚟食啊！唔該晒，張哥。喂，有料啊！誒，唔該你整2個乾炒牛河，2個揚州炒飯，斬2隻雞添。咩都買晒啦喎，走啊！賣晒，咁冇生意啊？係啊，走啦！好啊，唔該你。喂，有差佬啊！係啊！你試下上。邊個報警啊？我咯，唔做我生意咪報警咯。又唔做我哋生意，個肚又餓，去揾嘢食咯。揾嘢食咯。唔該晒。兩個細路咧？喺房瞓緊覺。包哥啊，個廁所濕地啊，揾人整下佢啦。好啊，廁所仲漏水添。冇趕時間啊！食埋飯先走啊！入門口聞到飯香啦。好啊。走。班手足琴晚成晚啊喺差館冇啖好食，借你個廚房炒幾個菜，坐先啦，就食得噶啦。熱辣辣啦。煎肉餅啊嘛。加強出嚟啊！嗰隻飯啦。喂，開飯啦。舊哥同龍叔到底為咗龍叔個老婆嗰單嘢唔夠硬，定有其他嘢啊？好味，飯檔整得好。正所謂食得係福啊，着得係祿，食多碗唔怕啊。但食飽就好搭啦。叉燒同青雲雞喺邊度？唔該。咁刷得好，睇你食到幾多啊？好。
食唔落啊？食唔落傾定嘅嘢啦。胃氣。大佬，我飽啊。好未？邊個指示你？佢哋到底想羅拔仔死定我哋死？整多碗。好啊。驚你唔夠飽添咧。嚟。兩公事，我俾500萬你夾㗎，單嘢又唔夠。我得罪你咩啊？我哋犯咩家規啊？你咁對我？唔係我意思啊，唔係啊。咁即係九哥同龍叔嘅意思啦。成件事根本就係一個局。九哥同龍叔唔係反咗面嘅咩？龍叔大壽嗰單嘢根本冇反到面。點解用 Robert 仔嚟試我哋啊？好氣啊！我哋啦。九叔檔嘢俾人掃到幾暈，貨都唔見咗2批，佢2件頭馬俾差人拉咗，佢懷疑我哋寫住有針，佢哋車一個做幫我工作嘅嘢嘅人，得你哋6個未被差人拉過，華哥，佢全部你知水嘅人，所以老伯就搞單咁嘅嘢，阿公就趁機擺佢上台。黐呢個局，等條針蒲翻上嚟啊！差小同超人呢？死咗啦！佢哋仲未死，不過你放心，一定唔係佢哋2個。咁多嘅咧？我唔講啦，我唔講我一個死，講咗我就冚家鏟啊！華哥點咩搞我屋企人係嘛？收！華哥唔講得啦，講咗我冚家鏟㗎。咦，華哥，羅拔究竟喺邊？華哥，開龍松10隻嘅頭度，諗住就走青島。阿嫂，搞晒啊！啪！假嘅啫，同你哋玩下嘅啫。唔好意思，阿嫂，啲碗唔好洗啦。拜。唉，今朝仲要喺度踎幾耐？大佬就話有嘢搞啫，我哋喺度打機咋。哇！喺度有機打咪算好咯。大佬話聽日去青島啊，到時驚連飛機都冇得打添啊！嚇，咁大鑊？大佬，我自己上去。
繼續打啦，有冇話唔俾你打機？我夠1000萬，你幾時俾我？聽日到咗青島之後，咪俾錢你咯。阿昌，繼續啊！唔係你見到咁噶，你要信我啊！最衰係佢，所有嘢都係佢逼我噶，佢強姦我啊！春，點解你咁遲嚟啊？我一直等你救我噶。上次別墅爆炸嗰單嘢，關唔關你事？係我出埋嚟。喺你要利用我嚟懟冧佢嗰陣，我已經決定咗跟你咁多年，你俾啲乜嘢我啊？我跟咗佢之後，我想要咩有咩啊？你做到咩？你個死仆街！春，使唔使佢哋自己決定啊？不過留翻佢條命，可以救到叉燒同超人。你條街！大華，講嘢。今次玩到咁大啊！你越玩越大，我驚你玩唔起喎。總之我個仔有咩頭暈身慶，我包保你冚家產。我冇嘢同你講，叫字頭話事人過嚟聽。你咁玩嘢嘅，我即刻殺咗叉燒同超人。我係話叫字頭話事人過嚟聽，你係咩？大華仔，阿公，唔好怪龍叔啊！由我噶做乜嘢都係為咗個字頭嘅利益嘅，仲要字頭嘅利益嘅至緊要，其他乜嘢都假嘅。必要時，你同埋嗰條命都可以犧牲，知道嗎？假你俾人插咗針啦，我做個工啊，我一定要幫你掹條針出嚟。啲最重嘢我自己做得噶啦，我想要翻叉燒同超人啫。你想點啊？我打電話俾你。阿大，點啊？大華班癲狗唔留得噶，你哋話係咪？你哋話係咪？阿大，我只有一個底線嘅啫，就係保住我個仔條命。係喎。你執多啲人落去，有必要時攞埋佢條命都唔使理。喂，大佬，家字頭嗰張凳係你坐定我坐？你坐，你坐。大華仔，你喺我身邊跟咗我好多年，我要親自同你受事。字頭叫你做嘢，你做到就係啱，你做唔到就係錯。佢懷疑我哋成條友走，你都好清楚我呢4年嘅嘢喎。高天跟咗我4年，唔信我啊？華哥，單人唔划算。
唔好搏啦。求我心安啫。喺菩薩面前，有邊個敢講話自己啱晒？天啊，出天井有啲嘢傾。喺出邊等我。我當你係兄弟，陳 Sir 就係你上司。係，我係差人。你知唔知呢單嘢搞到咁結，都係為咗要揾你呢支針出嚟。你交我出去，係我欠咗你。我屌你啊！你幾時知我係差人？你頭先啱啱講咪知啦。阿哥，咁你想點啊？你想幫我啊，定拉我？阿公，係咪仔？等我好耐啦，坐下先啦。阿公，冇話你細啦，呢張凳邊個咁坐啊？你隔離冇乜頭髮嗰個或者阿林，唔好講廢話，換唔換啫？我話你聽啊，我仔有咩依喐嘅，嗰兩條廢柴你唔使旨意見到。老九，使乜咁長氣啊？想做龍頭啫，使唔使學埋公啲嘢啊？你而家講完未啊？同我兩嘛。講完，講完。大華仔，放咗攞筆啊！我俾條生路你。老豆，衰仔，好快帶你走。我兩個兄弟咧，我唔係幫你，我幫大佬啫。即刻將個攞筆仔交翻出嚟，仲有個高天影仔交翻俾我，咁我就放咗佢哋兩個。大仔，阿公你為你好咋？你而家知唔知？屌，你講得完未啫？你而家就反啦！阿牛，拎佢出去！係嘅，龍叔。有嘢留翻拜山節講啦，講嚟講去三幅屁，我哋都聽咗幾十年啦。就算我聽唔厭啊，大華你都聽到厭啦，係嘛？點啊？仲換唔換人啊？放咗佢兩個先。我講條件啊？我有話俾你同我講條件咩？哇，驚到飆尿啊！仲啱嘅，屙乾屙淨至走啦。救我大佬！養下仔我，如果唔係包埋呢條廢柴。1、2，得㗎。我保唔住超人，衰仔，走，對唔住你哋。嚟，阿牛幫住，走。對唔住啊，我唔想。
佢哋捉咗我個女，做兄弟，呢一張下世還翻俾你。叉燒哥，你懟我大佬啊！你冇嘢啊？我打到你啊！老豆，戴口罩先。留佢走先啦，村咪就等你。阿牛，懟冧佢哋，俾錯答埋各位。你咁抽得，公司唔會嘥咗你嘅。多謝哥哥，走。頂住啦！華哥啊，我就係坐呢個位喎，有啲咩自解細啊？我話俾你知，你條僆仔啊，成個字頭都話你早抽喎，出力咁大啊！槍呢，我真係麻麻。有撚勁！
頂住啊！咩特？我去揾高天。你涉嫌同多宗謀殺案有關，而家正式拘捕你。